Hello， 大家好啦！咁我今日咧就會拍翻段大家期待已久嘅slime haul啦。咁但係今次買嘅slime都好少啦，敬請大家原諒。咁首先呢，就會有呢一盒以汽水作為主題嘅slime啦。咁其實我係俾佢嘅創意吸引咗嘅。咁其實佢非常之似一個顏色同埋啲冰，但係美中不足嘅地方就係啲冰有啲阻住晒啦。但係唔緊要嘅，其實佢真係好好玩啦，而且好靚嘅。咁呢一嚿slime呢，就係水彈嘅質感啦，而且佢喺水彈方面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跟住就喺呢一個 slimer 裏面買咗呢一嚿透明泰國鬼油水啦。咁佢自己價錢11蚊啦，而且係非常之透嘅。咁佢唔單止透啦，質感而且真係非常之好啊！我都未試過點解可以有咁正嘅透態啦，呢啲係我做極都做唔到嘅質感嚟嘅。唔係講笑咯，佢真係透到好似水咁樣咁透咯。咁呢嚿slime唔單止透明啦，質感好啦，而且價錢平，所以我會俾滿分佢嘅。咁最後呢，我就買咗呢款13蚊嘅slime啦。咁呢嚿呢，就非常之靚啊！我係俾個外表吸引咗，所以即刻買咗嘅。一倒個slime出嚟呢，已經係勁靚啦。佢慢慢落去嗰陣呢，之後就篤佢啦，就會發現佢嘅質感非常之好啦，而且係好大陣嘅荔枝味啦。咁呢陣味搞到我成間房都係荔枝味嘅。我係一個唔係好識起泡嘅人啦，但係呢款slime就搞到我好想起泡嘅。咁而家就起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個就唔係全起嚟嘅，但係都已經有400 ml 啦，所以我覺得呢款slime真係非常之正嘅。咁今段片呢就已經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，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，同埋唔好唔記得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。